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飛行世界啊！我哋而家喺天上面等RTB 過嚟，我哋而家展示一下上次我哋未講嘅嘢先，即係架飛機如果落咗海呢，即係咁樣新聞好長，佢就會咁樣嘅，佢就會即刻閂，佢會即刻閂晒啲引擎，然後就會浮喺度嘅。但如果你一 lift 咗架飛機佢就會落㗎。咁我哋而家spawn 翻去先。ST Mart 呢度。OK。我喺度等緊，我揾緊你咯，但我唔見你人。天上面飛緊。而家喺個機場度。咁我哋而家嚟 spawn 一架飛機，然後飛一飛睇下點樣。呢條。咁我哋而家嚟揾下 RGB 先話要佢飛咗。我仲喺起點嗰度。邊度啊？唔用個掣殺。係咪 A 嗰度啊？係啊。我見唔到你。SSS 喎，你係咩啊？呢架。我揾到喎。係咪你㗎？我揾到我同類，但係我揾唔到你喺邊。你揾到我喺邊度？我未有揾到我個同類就。揾唔到你啊！我都揾唔到你喎，你喺邊啊？由於係揾唔到 RGB 嘅，所以我哋而家飛住先，我唔理啦。你等而家再揾下。喺跑道度。係咪揸緊？你開架飛機啊！你開架飛機先。好啦，而家喺跑道度。等陣，你跑到？係啊。好叻啊！呢隻 game。我機顯示到你。等陣，我睇下先。你都唔喺我部機嗰度。嚇？我 private 嘛。哦 ，private。OK，由於 RGB 係私人server嘅，所以我哋而家過去揾佢。預告，如果我哋呢條片過，我哋星期六係會下五程實站同埋呢個叫咩啊？開箱片嘅，不過唔係開箱巴士。我見到你啦。OK，我哋係見到我哋熱愛美國嘅RGB 啊。咁你愛美國即我熱愛中國。咁點解你有美國嘅？坐架飛機，俾佢哋見識下我架飛機。Captain RGB，我哋嚟睇下我嘅 NOx 係幾多。其他人嘅飛機啊！我先介紹咗我個架先。嗱，佢嗰架係波音727啊。係，然後佢係可以去到700幾 NOx 嘅，佢嗰個係，仲快過 C919。佢呢隻 game 係唔會有爆炸成分嘅，所以係令唔到各位觀眾係震撼感覺。係會食你重新啊！你跌落河呢，你嘅工作係冇咗嘅。我而家你邊度 landing 緊。你邊度 land 啊？草叢。我哋用嗰個飛機頭嚟 landing。你嗰啲觀眾見識下我架飛機。嗱，係飛機，事實證明飛機頭係可以 landing 到嘅。你喺邊度？事實證明啊，如果唔用你喺邊度啊？草叢，見到你啦。
事實證明啊，係用嗰個飛機頭都可以殺到架車嘅，睇下前再多次。你叫佢哋去見識下我架飛機。咁我哋而家嚟見識一下 RGB 架飛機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唔係叫 RGB，我叫 Captain Lau，OK？哦，咁我哋而家先嚟叫佢做 Captain Lau 先啦。咁你 Captain 好啊？冇所謂啊，咁你 Captain 樣啊又？隨便啦。羊嘅 Captain。快啲啊！唔錯啊！我哋跌落個湖嗰度睇下先。吓？哦，原來係都係佢嘅，OK。上緊嚟。哇！跳水啊喂！上緊嚟。咁多位觀眾趁機欣賞下我嘅動作包啦。覺得未啊你？上緊嚟。你入嚟我架飛機俾嗰啲觀眾睇。我哋開架車過嚟你嗰度先。嗱，佢而家係upload 咗兩架飛機嘅，佢係可以咪兩嘅新嘢。然後我哋而家先嚟揾阿 Captain Lau 先，阿 Captain Lau 係邊阿 Captain Lau？我 Captain Lau 喺 A 你喺跑道等我，你喺跑道等我。我哋歡迎各位觀眾歡迎咁多位觀眾subscribe 我哋啊！我哋嚟講下我哋偉大嘅 sponsor 商3B34GR295 Studio， 記得 subscribe 佢。你喺邊啊？我咪喺個跑道嗰度。我喺跑道度我都見到你。咩啊？我開到勁鬼死快都見唔到你喎。你見到我咩？我見到 Captain Lau 架飛機嘅尾燈。有睇開嗰個非常弱智嘅觀眾都應該知道原來機場啲車係可以開到300幾嘅，好似你冇喐啊喂！你幫我上車。飛緊行緊過嚟啊我。如果跳車會點樣？喂唔好，喂你人咩 ？OK， 我哋而家嚟睇下 Captain Lau 架飛，我哋嚟開下 Captain Lau 架飛機，即係 RGB。喂，俾我揸下，睇唔到啊！我呢度係。落機。同我落機。落，快啲上車。我陣間俾你揸。OK， 我哋每人揸一轉，咁嚟睇下Captain Lau 架飛機啊！嚟啦！請起飛，起飛啊！唔起飛啊！唔起飛算數。佢呢架飛機係勁鬼死嘈嘅，係一定係。我哋睇下佢架飛機啊！加200幾多開始？佢呢架係呢個727-200 585 knots 改完之後係飛得好700幾 knots 嘅。咁而家望到我係儲緊錢去買佢嗰架嘅係，係你儲錢咩？唔係我儲錢啦，我想儲另一架。買邊架？我想買嗰架 A3neo。你想買嗰架咩？唔係啊！你買嗰個1177嗰個 knots 嗰個啊嘛，一定好快啊！超音速嗰架，不過好似不過 RGB 冇錢，所以佢買唔到。睇緊呢條片嘅觀眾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，記得 share 埋你個 friend，share 俾你個 friend 啦。我哋而家係，如果你撳咗 like 同 subscribe 嘅話，我哋就會叫Captain Lau 用個飛機頭去殺機。呢度
咪撞啦撞啦撞啦！因為我天氣對唔住啊。由於我飛得太快，我係剎唔到車嘅。試下用飛機頭剎車咯，或者等到90幾 knots 嗰陣先剎咯。喺度玩。剎車啊！喂，大佬都剎唔住。呢架車係勁容易好鬼死快嘅，仲快過 C919嘅呢啲 game 改完之後架飛機係。O.K. 哇！白鴿3一手太掉頭，落機一度我咯。我係咪揸得好好？係真係好好啊！到阿生咁得，拜拜。你哋人呢？因為佢講得 RGB 先生，我哋應該去邊度？係中意啦。O.K. 咁我哋而家去 Iceland 嗰度睇下。真係講。聽講嗰度仲荒過屯門嘅，係荒蕪之地。我哋係超低空飛行。如果大家想睇我哋玩邊隻 game 嘅話，sorry，我哋睇下，我哋俾啲觀眾睇下架飛機墮海嗰陣會點樣啊！嗱，如果你唔係平落海咧，佢就會咁樣嘅，機頭會斜少少嘅。如果你係嗰啲黐線玩家咧，就會直落嘅。RGB 嘅唔見咗。咁佢一直落咧，佢就會成架飛機就唔見咗嘅。咁我哋而家開架車過去揾 RGB 啊！過緊嚟啊！咁我哋而家再飛返去 Anchorage 嗰度啊！喂，我未上機嘅。我哋依架戰機嚟嘅，所以同啱啱嗰個唔同。係。大家你唔使驚，反正你都唔使驚啦，反正都唔使答嘅你哋。係咯，就要有咁黑嘅嘢咯。黑過黑人，唔黑過某啲嘅。號機長，你哋想去？號機長，你想去邊度啊？俾我揸。唔揸。唔俾我揸嘅係機。冇所謂啦。係我個動作包游水嗰陣喺度唔知搞咩喎。係 good 嘅。照飛啦，唔好理。我哋而家揸呢架魚鷹運輸機，啲 friend 喺度飛。我要飛得很高。鉗。你估下乜嘢啊？唔知，唔想估。你睇下嗰啲引擎。喂。睇下對嗰啲乘客幾好。個乘客咪我咯。如果到100 subscriber 嘅話，我哋就會攞個鉗嚟鉗爆隻陀螺，好似主角咁樣嗰個。我哋咧就會正式咧掉，如果我哋到咗咧，今日算啦，今日到咗100subscriber，我哋就打爛號飛機嘅嗰個車長嘅手機。喂，隨便啦，隨便掉啦，隨便掉。我哋掉Captain Lau 架飛機。咁啊係，你部手機都掉唔到。你會唔會掉我部手機？我會。放心啦，我會嘅。玩下啫，我哋到咗10萬 subscribers 嘅話，我哋就影 show 我哋嘅 face 出嚟，我個面出嚟。1000 landing 啊喂！
你 landing 係預約嘅喎。我係做 FedEx 嗰個。點知個飛機係 FedEx 咧？咁嗰時出嚟做嘅咧，跟住就死機。我 leave。多謝大家睇片啊！我哋下我哋下次集再見我哋下條片再見。